好，我哋睇睇呢5個產品咧，佢哋分別咧都有唔同嘅一啲功能同埋清潔強度嘅。咁啊，首先睇睇我哋最通常用嘅一個叫皮革清潔劑啦，英文叫做 Leather Ultra Clean 嘅。咁呢個水性產品就係最安全、最家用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最通常用噶啦，無論喺修補或者清潔咧，都係先做嘅、先用嘅、先試，因為安全啊嘛。咁如果話清潔唔到啦，咁我哋咧就會用，如果係墨水啦嘅話咧，我哋就用一個叫 Pro Ink Remover 專業皮革墨跡去除劑嘅。咁如果唔係墨跡咁點啊？咁我哋就會一跳就跳去用一個叫做溶劑性嘅產品，就叫做皮革污跡去除劑，英文叫做 Leather Stain Remover 嘅。咁呢個有咩特別咧？就話佢係 solvent base 啦，佢比起普通嘅清潔劑咧就會要強少少嘅。咁但係又未去到咧非常之強，將所有嘅顏料咧去除咗喎。咁所以就話喺清潔嘅範疇嚟講咧，就係呢3個產品咧就會先用嘅。咁而墨跡去除劑同埋皮革污跡去除劑呢2個產品，其實對嗰個 finish 嘅表面咧，皮革嘅表面咧，其實會有少許嘅一啲叫做破壞嘅，呢個要小心使用嘅。咁跟住都啲污跡去唔到啦，佢應該係破壞咗顏料啦。咁要去到一個叫做修復嘅步驟嘅話咧，我哋就唔會理任何嘅嘢噶啦，會用酒精啦，又或者係 Leather Prep 皮革去膜劑咧，就直接將污跡連顏料一齊去除咗佢，然後咧就去到配色嘅步驟，再上翻色，再上翻保護層咁樣做嘅。咁所以就話呢個咧就係我哋最常用嘅5個唔同強度、清潔強度嘅一個產品啦。咁大家可以記一記。嚟緊我哋都會再每個產品咧做一啲示範，等你會記憶深刻少少嘅。OK，咁我哋咧繼續講呢個清潔去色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5大法寶啊。咁我哋成日用佢噶啦。咁我哋一試咯喎。咁首先筆就畫一畫咁樣，咁睇下點樣清潔啦。咁樣又可以睇睇咧原子筆跡原來有幾強噶喎。咁我首先用個水性嘅清潔劑啦，去清潔下佢，睇下去唔去到先。咁suppose 咧就話而家啲原子筆跡咧啱啱先畫落去，照計冇滲得咁緊要㗎，係咪？咁我哋試下咯喎。哇！大家應該見到啦，好大力啦。咁都冇乜效果，係淡咗好少啊。嗱，淡咗好少㗎咋其實。咁即係話我哋用水性清潔劑去清潔啲 ink 嘅話咧，其實係冇乜效嘅。我哋有一個叫專業去墨跡去除劑，咁試下呢個得唔得咯？咁熬一熬佢先啦。咁我哋咧就因為呢個小範圍咧，我哋就會用棉花棒嘅。好。咁攞少少啦，擠啦，嗱濕咗啦。咁用嘅時候就要小心啲喎。嗱，我輕輕力咁轉，嗱我要轉嘅。咁初就細力先，然後先大力少少。咁呢度污糟咗咧，就唔好再用啦，費事交叉感染啊嘛。咁我哋再落多少少。咁我頭先咧就好細力嘅啫。咁見到都淡咗少少色嘅。咁我哋再大力少少。咁留意下你個棉花棒咧有冇沾咗啲污跡喎？如果有咧，就即刻要換啦，唔好交叉感染啦。咁都去到少少嘅。咁但係就話，大家睇睇個棉花棒。見唔見到有少少黃色？呢啲黃色其實就話我呢個專業去墨跡去除劑咧，都已經攞咗少少顏色出嚟。咁攞咗少少顏色出嚟，先可以將嗰啲墨跡咧去除咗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啲墨跡咧，其實已經滲咗落去啲顏料嗰度。咁冇辦法啦，即係要破壞，咁就再建設啦。當然，咁 OK 嗱，咁即係話咩咧？就算係專業墨跡去除劑係有效，咁但係就話，如果佢已經滲咗落去嘅話咧，你都係冇辦法㗎啦。呢個咧叫做皮革污跡去除劑。咁呢個咧就係solvent base 嘅，有少少呢個叫做酒精嗰類嘅成分。咁比起呢隻水性嘅清潔劑咧，會要強。咁但係又唔會強到咧將成個嗰啲膜去晒膜啦，去晒顏料啊，清晒佢咁樣嘅。咁我試一試睇佢效果會點。我哋可以用棉花棒先啦，倒少少啦，濕少少啦，好啦。咁我用呢段啦。喺眼你嘅學員睇唔睇到有少少藍藍地色啊？攞到少少出嚟喎。咁我哋就唔好交叉感染，我哋換第二頭，繼續試。咁我都輕輕力啦，繼續轉個棉花棒啦，慢慢試啦。好啦，又有少少藍色，咁我哋又換第二頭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。OK， 好。見到有少少顏色走出嚟。好，繼續試一試先。好啦，我加大力少少啊。
嗱，污糟就好，我哋繼續換咧。記住就唔好交叉感染，咁啊繼續試。咁啊呢度咧又都係唔係去得好清啦，咁我再大力少少啊。咁嗱，我大力咗嘅話會點咧？你見唔見？嗱，有少少顏料走咗出嚟喎。咁即係話其實啲顏咁啲 ink 咧已經滲得好緊要，又係會破壞咗，然後先攞到啲 ink 出嚟。咁即係話咩咧？呢啲咁嘅情況之下，你都冇得用一個清潔嘅方法咧就了事㗎啦。一定要全部起晒佢出嚟。意思即係話顏料保護層全部起晒，所有顏去晒之後咧，咁啊我哋下一步咧就保色嘅問題嚟㗎啦。兩個咧好強力嘅去膜嘅，一個咧就叫酒精清潔劑，一個咧就叫 Leather Prep 去膜劑。咁去膜劑梗係最勁㗎啦。咁我哋試一試個酒精清潔劑先。咁呢兩個產品咧都係要嚟做維修用嘅，因為要嚟去膜嘅。咁啊各有好處嘅，其實就話，因為有啲時候咧就要用酒精清潔劑嘅。嗱，你睇下，哇！即刻將啲 ink 咧滲咗出嚟。咁啊，我費事交叉感染啦，再用第二頭去試試啦。咁嗱，我而家好大力㗎喎，而家係捽佢㗎啦，其實，因為我要將所有嘢嘅去晒啦咁樣。咁啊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其實都可能見到少少底喎，皮革纖維底喎有少少。好，咁我哋再試一試呢個叫做皮革去膜劑。咁呢個咧，我哋維修嘅時間係用好多嘅，每一次其實都會用㗎啦。因為我一定要充分去咗膜咧，先確保咧我哋新嘅顏料咧黐得實嘅。好，咁我哋用棉花棒試一試先啦。OK，咁我試一新嗰頭，嗱，好有效喎，即刻出嚟喎。咁我出多兩出，咁就見到皮革底㗎啦。咁我哋再攞多少少。咁大家見唔見好犀利咧？係啦，咁但係就話佢會破壞晒個保護層啦，顏料攞晒啦，咩都攞晒出嚟嘅。咁我哋做工作嘅時候咧，就話做施工嘅時候咧，其實如果好小範圍，當然用棉花棒啦。咁我哋見到啲咁大範圍嘅，我哋會點樣咧？咁我哋因為我哋上完堂識晒做維修㗎啦嘛，咁啊唔驚話破壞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因為我哋識破壞跟住建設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唔會客氣㗎啦。咁啊，倒啲落嚟條布嗰度，咁喺度抹啦，盡抹。大家見唔見到嗱？有啲顏料走咗出嚟啦，連嗰啲 ink 咧都攞走出嚟㗎啦。咁仲有啲 ink 喎，咁我哋會再繼續去抹嘅啦。因為呢啲 ink 咧一定要去除晒㗎。如果唔去除嘅話，我可唔可以就咁樣？譬如呢度我唔抹走晒佢，淨係咧噴顏料上去咧？答案咧係唔得嘅。因為你點講咧？如果我就咁噴顏料上去冚咗佢，但係咧過幾日咧嗰啲顏料嗰啲 ink 咧好強咁咧反滲翻出嚟，咁依然係見到啲 ink 墨跡，咁就咁啊梗唔掂啦，咁樣交貨係咪先？咁所以話一定要將佢去晒，去膜完全去晒，咁啊破壞都冇辦法㗎啦。但係我哋所謂嘅呢啲破壞咧，其實好多朋友咧都會話，喂，破壞咗個皮喎，咁其實就話我哋學過專業，學過啲概念性嘅嘢，其實個底咧就皮革纖維，但係咧個面咧就係顏料，個表面咧就係保護層。咁其實就話而家我哋都係抹緊嗰啲保護層顏料嘅啫。咁其實對個皮革纖維咧，其實係冇傷害嘅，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。咁啊，一定要將啲墨水咧完全去晒啦。咁大家見我都用力去捽㗎咯喎。咁啊，提大家啦，我冇戴手套啦。咁其實就話呢個咧係一啲solvent，即係溶劑性嘅嘢，有味嘅都臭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戴個可以過濾嘅口罩啦，又或者係手嗰度咧戴翻個手套咧就會好少少啦。好啦，呢度仲有少少嘅一啲 ink，咁我繼續去埋佢。好啦，基本上咧就已經將啲顏料咧，將啲 ink 咧就去晒啦，顏料有啲去埋啦。咁啊，見到皮革纖維添，咁唔緊要嘅，我哋最後咧都會配翻色，然後噴翻色，咁啊大家唔需要擔心嘅。好，咁我哋下一個視頻再見。